呢條咧就係針織褲嚟嘅。咁買翻嚟嘅時候咧，就覺得佢褲頭鬆啦。咁我哋可以自己改嘅喎。咁你拆線咧，都係一個問題嚟㗎。嗱，好麻煩嘅拆線。嗱，佢呢度咧就全部咧都係用鎖鏈線嘅。因為鎖鏈呢個如果你就咁拆咧，就有排拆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有時我哋普通咧，我哋未必話研究佢應該向邊邊掹。咁有一個方法咧就係好容易嘅。咁你最緊要咧就係咁啊，唔好對爛佢啦。當然係首先就拆咗呢行先，因為呢行咧除咗佢個窄骨線之外咧，佢仲係有一行鎖鏈線嘅。咁咧，首先我哋就小心啲將呢度拆咗，將呢行咧就挑開少少線。嗱，呢度挑開少少線，咁你就好容易咧就會掹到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係挑開咗呢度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要拆第二行、第三行，咁就開咗呢個位喺裡面。呢度佢車住個橡筋㗎，咁你咧就小心啲，就挑開佢。嗱，呢度咧已經挑開咗啦，嗰個線係咪？嗱，咁呢度咧嗰個鎖鏈線咧係已經鬆咗出嚟啦。咁而家好容易啦，我就咁樣，好似你方向咁啦。嗱，係啜一聲咧，就喺呢度咧就會掹晒出嚟啦。咁我呢度有啲線咧，佢係搭住咗㗎，overlap 咗㗎。咁 overlap 咗咧，你就如果你覺得咧，即係好難掹到嘅時候咧，唔緊要，我哋就喺呢度咧。有好似頭先咁樣，再拆一啲，再拆一啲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可以啜聲咁啦，咁樣掹咯喎，係咪？嗱，咁啊拆咗啦，哇，好容易，一路咁樣拆咗啦呢行。咁如果有啲翻針位咧，你就可以咧就喺裏面嗰度拆啦。嗱，面頭呢行線完全係冇難度嘅，面頭呢行線就咁樣掹佢，因為佢已經係嗰個鎖鏈線咧，俾你掹咗出嚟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咁樣好。咁呢條咧拆咗啦。咁跟住我哋到頂嗰行啦。頂嗰行咧亦都係咁樣揾翻頭先嗰個口。嗱，或者求其咧揾一個口咧開咗，咁而家插埋頂嗰行，插埋頂嗰行。嗱，你拆咗一啲就得㗎啦，拆咗一啲咧，咁佢呢度嗰個鎖鏈線咧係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呢個鎖鏈線咧就係已經係鬆咗出嚟㗎啦。嗱，咁跟住我哋咧就可以啜一聲去掹佢啦。咁你掹唔到嗰度，你咪攞個拆線刀咧，拆一拆佢咯。呢度咧，因為好多線佢係重疊咗嘅，可能翻針啊，或者當時佢係曾經斷過線啊，穿翻佢，亦都唔頂嘅。咁唔緊要啊，咁我哋咧咁樣咧就可以喺翻開個褲頭嗰度咧咁樣拆嗱，咁樣拆咧，咁我哋就哇呢度咧原來好多行線喎，好多行線咧咁樣overlap 咗，咁咧就一定要喺呢度嚟拆咗佢啦。
咁咧，其實我哋咧用家用車嚟改針織褲咧，我哋唔使乜嘢特別嘅，我哋咧用普通線就已經可以㗎啦。呢度拆得出嚟啦，係咪？呢度嘭嘭聲我掹呢條線啦，咁咧一路掹晒佢。好，掹晒佢啦。本來呢個線咧就應該咧就喺呢邊挑呢條線嘅，挑呢條線，中間佢好似有行平車線，將佢掹咗佢出嚟，咁咧跟住咧就呢度就試下呢度呢條線，將呢度拆咗，就呢條。咁咧，跟住咧，你呢度咧刮佢咧，咁就可以掹出嚟啦，係嘛？咁有時喺呢度嘅話咧，就因為我哋唔好眼咧，咁變咗喺呢度咧又唔係咁容易睇到嚟到拆佢喎。咁我哋不妨或者喺呢邊啦。甚至你可以用你自己嘅方法啊，咁剪咗佢咪掹咯，掹翻出嚟咯。咁都係呢個底呢行線係比較花時間啲去拆嘅啫。嗱，你咁樣拆亦都得嘅喎。咁樣將條橡筋咁樣亦都可以嘅。咁總唔知咧，你係想辦法將呢條粗橡筋咧同嗰個褲頭咧就係將佢分咗出嚟。分咗出嚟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咧將個橡筋咧就係改你，因為呢條褲咧。佢係闊咗嘅橡筋，咁我哋可以我將呢條橡筋咧剪短佢，就剪短到我哋需要嗰個腰圍嘅闊度，咁咪可以車翻落去咯。其實最花時間咧改呢個褲頭最花時間嘅咧就係拆線啊，因為佢啲線咧真係好實淨啊。咁如果你拆咗佢出嚟咧，咁跟住亦都有人話用咩線車翻個好咧？唔需要㗎，你用普通咧，你平時車衫嘅線，咁當然咧質素係正常啦。你唔好攞啲咧陳年啊、好耐啊、好舊嘅線啊，你就算車衫車到去好容易斷線啊，咁嗰啲你就唔好用啦。咁同埋有一樣嘢提大家嘅咧，因為我最近發現嗰個車針咧其實係好緊要嘅。嗰個車針咧，咁針織咧。咁如果淨係車針織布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係用專係貨針織嘅車針。但係如果呢啲咁樣，你有褲頭有個咩啊？就算你唔係用貨針織嘅針咧，就都係一樣可以車到嘅。咁通常呢個起碼咧係，因為我呢條褲都幾厚㗎，呢條係天冷嘅針織褲嚟㗎。佢嘅織法咧。面頭呢度咁樣，佢個布係咁織法，比較特別啲嘅呢個布。咁佢中間咧仲有一浸嘅好薄嘅棉嘅，咁啊令到呢條褲咧，即係呢個布嘅構造係比較特別啲嘅，佢會令到呢條褲咧就係疏氣嘅，但係佢亦都有保暖嘅喎。咁我覺得好好嘅，而且佢唔係話真係太過厚，就可以咧喺香港咧就冬天嘅時候着。天熱咧就唔適合啦。咁我哋講翻咧，我哋嘅針咧就起碼都用11號針至到14號針就得㗎啦。連埋呢個車，就咁掹住佢，連埋條橡筋咧，即係啱剪啱 cut 啱嗰個尺寸之後咧，你蹬住佢咁樣咧，車就可以㗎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嗰啲針咧就唔好話隨便喺一啲網購上邊咧，有啲係好平嘅平車針，
佢係冇牌子嘅，但係佢講到咧係優質嘅車針，嗰啲咧其實就係、如果你喺嗰個放大鏡下邊去睇咧，佢嗰啲質素其實好差㗎。佢嗰個穿針嗰個窿咧，喺咁細微之間咧，其實佢可以有少少走，同埋有啲好似點樣啊，有啲少少披口咁啊。咁好容易咧你車普通嘢或者唔多角，但係你車一啲比較咩啲嘅嘢咧，好容易咧導致你係上唔到線啊，或者斷線啊、斷針啊咁。咁我係提議大家咧就唔好慳得咁多啦，就買啲質素好啲嘅車針。咁你會發現咧，因為我哋用嘅係普通嘅家庭衣車啊嘛，咁我用翻好啲嘅針，咁樣嚟到車咧，咁你唔會話咁容易。哇！點解有一度又跳針啊，有度又上唔到針，有度斷線啊？咁跟住你又好容易換針喎，諗住。但係如果你都係換翻嗰種針嘅話咧，佢始終都係嗰種針。你換新嘅針，但係結果佢嘅問題咧都係出翻嚟係咁。咁你就好容易咧，跟住你又會諗係咪我部衣車咧需要修理啊，需要乜嘢？其實乜嘢都唔使，你換過一支質素好嘅針，咁就已經咧好多問題都解決到啦。咁喺度順便咧，我而家講下咧，有次咧，咁我就打扭門喎。咁我不嬲用嗰啲比較好平嘅針啊，網購翻嚟嘅。咁我車嗰啲好粗嘅布嘅啫，咁我都車到嘅喎。咁跟住最後打扭門，打咗一邊一轉嘅時候咧，第二邊咧就上唔到線啦，跟住斷埋線。咁我就諗，咦，嗰間針刮喎，咁啊換過間新針。哎又係咁，唉，我咧。即係我車咗咁耐嘢啊！即係我自己都認為應該係架車壞啩。你咁樣一邊咧一轉咧個組都打唔成，就已經係嗰個線咧已經唔得啦。但係我就咁平車去咧，咁佢咧就冇問題喎。咁原來嗰個問題真係個車針問題啫。咁啊喺呢度咧希望咧就或者大家有啲特別啲嘅意見啊，亦都可以講出嚟分享俾大家嘅。